Fly me to the moon, let me play. 餐廳直播界頭，呢度接。有頭咧？唔係。Sorry 啊。有頭啊，年紀嘛。點啊？咁我哋走間啦。咦？咁我哋一齊行啊？一個朱古力味嘅屎，一個屎味嘅朱古力，點揀啊？我覺得做人做乜都好，自己要揾翻一個最舒服嘅位。你喺度住嘅咩？係啊。我搬咗嚟唔夠1個月。哦。sexy。究竟係你哋太開放啦，定係我太保守咧 ？Heather 咧係我個肚同心靈上面嘅一個 soulmate。Thank you。你咪住，禮拜6好似有人正日生日噃。哇！正日生日都約我，睇嚟我好重要啊！你會唔會諗多咗咧？果然同病相憐啊！唔怪之得我哋做老友啦。唔使加個老字㗎。今次我蝕底啲，我扮你男朋友。我驚害咗你啊！唔好有個男人對你好少少就鬆毛鬆翼。唔抵得咩？唔好見腳喎！咪啫咁凍啊！收音我收音啊！收音師笑咩？唔係好好笑真係。喂，我知，我明你想點。Never again。而我而家已經清楚知道，我哋兩個之間已經冇咗愛情。夜星話到，好似出嚟一樣。大家今日嘅工作安排咧，已經喺晒 task。你仲唔嗌翻佢上嚟 ？Mr. K， 我落水冇關係啊，起碼我救你隻鞋。喂死啦！咁今日會唔會證婚人㗎？唔好死唔好死！擺定率都好啦，都係上天嘅恩賜。我覺得好考神啊！